咁佢咧可能因為個葉啊咁硬啊，所以咧佢冇咁容易煮得熟。試埋呢個嗱，我真係孤陋寡聞，呢個叫咩咧？或者喺你嘅認知裏邊，呢個叫什麼咧？哎呀，好硬！菠蘿都係細隻嘅喎，呢啲，但係比我想象中要大隻咯。各位觀眾早晨啦，而家朝頭早8點半都未夠。今朝咧，我7點鐘喺屋企開車過嚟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中山。咁啊，我而家嚟飲早茶。今集影片咧，亦都係帶大家喺中山行下嘅，亦都體驗下呢個大灣區嘅便捷交通啦。咁仲有啊，其實咧呢度都幾遠下㗎，都成100公里。但係咧唔算太塞車。朝頭早嘅話，而家咧就嚟飲早茶，但係點樣去咧？呢個餐廳好大喎，呢個叫海鮮佬。我估應該唔係喺呢度入去嘅，本來係見到有啲客人入去飲茶㗎。呢度仲有個大大的錦鯉池，不過好多泡泡，佢應該要落個網會好啲吧。飲茶應該就喺呢度行入去啦。似乎啱啱開門，都唔係喎，都幾多人喎。我入咗嚟餐廳啦，咁啊我問過阿侍應姐姐，問過阿部長啊，呢度咧係屬於三鄉，就不是坦洲。咁啊，佢哋嘅餐廳咧就叫做其實係應該係呢個名㗎嚇，呢個名麗桃園應該咁叫啊。咁啊下邊又有寫住三鄉店。喺三鄉咧，中山三鄉係好多香港人喺度住，所以呢度數碼點餐都係寫繁體字，係咪咧？我唔知啊，我估嘅啫。咁啊，飲下早茶先啦，講下交通路線。今朝我屋企通常都係7點鐘前後出門口嘅，咁而家8點半鐘，我仲要行到一步行錯路添，我行咗下邊嗰啲等燈，其實應該係行上邊坦洲快線噶嘛。咁啊嗱，揸電車就好啊，喺屋企咧揸車過嚟咧，用嘅錢大概係15蚊到16蚊到嘅電啦嚇，咁啊當然要睇你充電點樣充法。咁啊至於高速費用咧，就幾時都要嘅，呢個就冇辦法㗎啦。咁啊大灣區的生活就係咁啊，當你用緊個電車之後咧，頻繁地出行咧，就將整個成本壓咗落嚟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喺廣州，只要唔好喺繁忙時段，即係朝頭早翻工或者夜晚收工嘅時候揸架車出去嘅話咧，又或者唔好入市區，其實都唔係好難搞嘅一件事情嚟嘅啫。飲茶咧，呢個唔係點心嚟嘅喎。啊嗱，呢個點心啊，中山三鄉特色茶果喎，仲有茶果拼盤。嗱呢啲好啊，呢食唔晒打包走啊。豆撈，佢應該係豆撈咧，即係嗰啲一粒豆一粒好似糯米粉團咁東西咧，攞去撈，咁上邊咧沾滿咗一啲類似花生碎咁嘅東西啦嚇。蕉葉仔唔知咩嘢，芋頭糕知，菜角仔嗱，我打算咁樣左上角呢個細份嘅茶果拼盤叫一份嚇。呢個名字咧食唔晒打包走。仲有話呢啲9點半先供應喎奶粉，好多都係9點半10點先供應喎。嗱呢啲就飲茶嘅點心啦。有土豬蒸排骨49，太大啦，我一個人食唔晒嘅。象生海參拼鮑魚，佢應該係假嘅，即係做到個樣好似咁咯。椰汁糕、腐皮卷、小籠包，仲有呢個驢兜粽可以喎。艾草薄餐，我唔中意食薄餐嘅，不必了。呢個可以，呢個驢兜粽，我中意食粽嘅。仲有包，既然有粽就唔包噶啦嚇。仲有呢個得意啊，墨汁墨魚腸粉啊！哦，呢個可以試下喎，嚇。但係已經有2個主食啦，然嚟到梗係唔好食啲平時成日會食噶啦嚇。我哋數碼點餐，我早餐就到咗啦。嚟中山點能夠唔食驢包粽嘅咧？咁鬼大隻喎，點食得晒咧？實要打包啦。你先嗱，驢包粽咧，佢個葉啊係比較硬嘅。據說咧，最好食嘅驢包粽咧就係三鄉呢度啊。點解叫驢包？嗱，我估㗎咋嚇。呢個咧就係驢兜葉，咁咧就可以用嚟包粽嘅。
包就應該係包住個包嘅意思嘅。咁同其他粽一樣啊，佢係裏邊唔會係有啲咩古靈精怪的東西。佢會有花肉啦，呢度見到啦，花肉、鹹蛋啦，咪糯米嘅梗係有㗎啦嚇。咧仲有一種説法就叫爐兜粽，咁啊睇下你點叫啦嚇。其實個意思都係包住佢咁解，份量大喎，好緊實喎。我好中意鹹蛋黃啊！哎呦，好實淨啊！咁佢咧可能因為個葉啊咁硬啊，所以咧佢冇咁容易煮得散。事情咧就係我查咗啲資料啊，人哋都係寫爐兜粽，點解我講爐包粽嘅？嗱，唔緊要啊嚇，一切咧以你所認知嘅為準啊。你認為佢係叫爐兜粽就爐兜粽，但我記得我以前一路以嚟都係叫爐包粽喎，係咪我記錯啦？唔緊要，最緊要知道係呢一樣嘢啫。有鹹蛋黃咧，咁佢裏邊咧就有更多嘅油脂，食起身咧就唔會話好乾，然之後有啲花肉，呢個花肉都唔算太肥嘅，夠味。因為咧佢呢個葉包得夠實啊，咁啊煮嘅時間咧就可以再耐啲，唔似話其他譬如一啲做法嘅粽咧。煮好短時間就要攞出嚟咧，一係就唔夠火候，一係就唔夠味。咁呢個葉有咁硬嘅咧，佢包得住嗰啲粽葉嘅味咧，就可以入到呢度裏邊。我諗我要改名叫翻爐兜粽先啱。我查過啲資料，好似應該都係叫爐兜粽。呢個餐廳都幾火爆，啱先入到嚟有大概30%上座率啦，咁啊到而家都一半啦，同埋佢個廳係好大嘅。嗱，佢個餐廳咧好大嘅，唔係嗰種得幾張台嗰種。由正前方行過去咧，我啱先係洗手間啊，仲有好多房間嘅，香葉好香，好香。呢部分咧再加埋啲鹹蛋黃。好味，有時候咧，我哋食呢啲鹹蛋黃好怕一樣嘢咧，就係太鹹。至少我食到依家冇，係因為太鹹咧，第一就係唔健康啊，係咪？第二咧，嗰啲粽葉嗰啲味咧會冇咗嘅。而家咁樣咧，就有更香嘅粽葉味。嗱，呢嚿鹹蛋黃啊！好多餐廳咧都會有呢種美食嘅喺中山，哇，好實淨啊，好硬，太鹹喎！食到食物嘅原味喎，同埋咧花肉咧五香粉唔算太多喎，五香粉呢樣嘢好有趣嘅，你唔落咧又冇味喎，落得太多重手嗰頭咧又唔好喎。食粽啊，我有個唔係幾好嘅習慣，我係中意再落豉油嘅。呢個咧唔落都仲可以食到味道。豉油咧唔係淨係為咗加啲鹹味啊，提鮮嘅作用啊，最主要係呢個咧果然都係好鮮嘅，唔需要再另外落豉油嘅。不過份量就有啲大啦。我嚟試下呢個啦，呢個咧就叫做黑媽媽嘅墨魚汁腸粉，我真係第一次食啊！平時同老婆好少食呢啲古靈精怪嘅腸粉，古靈精怪啊！究竟咩味道？我係第一次食，食唔食得咧？佢係都係軟嘅喎，都係好似我哋平時啲腸粉軟，硬啲啲咁多啦，硬少少啦。佢裏邊嗰啲肉咧係墨魚肉嚟㗎，墨魚肉嚟㗎，唔難食，一啲都唔難食嚇。豉油咧都係我哋平時食開嗰種，有少少甜口嘅時候，呢個幾有趣啊！係食到有墨魚嗰啲香味嘅啫。你食墨魚咧，咪一種墨魚嗰種蛋白質好濃厚嗰種香味，但係又有海鮮嘅味咯。可能係咪佢哋呢度海鮮餐廳咧？食條菜咧有可能嘅。黑色嗰啲係咪真係用嗰啲墨魚汁嚟做嘅？應該係啩。佢冇薑絲喺裏邊，冇陳皮嘅，但係亦都唔會太腥咯。
最後咧就到呢個拼盤啦，你睇下有啲咩？有個呢個應該係蘿蔔糕，我估啊。呢個我估我唔識叫咩名，呢個應該叫茶果，呢兩個芋頭糕咁咯。咁我打算咁我食呢兩個夠啦嚇。為止隻粽最好食，但係粽呢樣嘢咧擺耐咗咧就唔好食嘅。呢個咧我可以打包帶走翻去慢慢嘆。幫大家試埋呢個咧，要分清楚啦。呢個叫鮮蝦豆苗餃。鮮蝦豆苗，記住啦，係一個好似有少少裂開嘅好飽滿嘅蝦餃咁咯。哇，好飽滿啊！唔會話一夾起身咧就散晒喺度，要你慢慢夾翻你嗰種少少啲咁多，但係唔會散嘅個窿。裏邊咧係裏邊係咁嘅，應該係啲蔬菜啊。我估個豆苗啊，非常健康。健康啊，係嘛？寫住健康兩個字喺裏邊。肉嘅有啲游水嘅，即係唔係淨係好乾嘅感覺嘅，有少少甜，但不多嚇。應該點食個皮嘅？因為咧佢太大隻啦，你冇可能成隻咁舉落去啊嘛。哇！咁啊散晒。初咧，我以為佢係嗰種好唔靚嗰啲，嗰啲缽仔糕啊，會黐牙嗰種啊，又唔係嘅喎，食起身仲幾爽口添喎，好特別啊，非常非常特別，唔黏口嘅，但係咧唔黏口得嚟咧，佢又唔會即一夾好似嗱，而家我見到咁散，依樣我鋥開咗梗係散啦嚇，又唔會嘅喎，好特別。嚟咧試埋呢個嗱，我真係孤陋寡聞，呢個叫咩咧？或者喺你嘅認知裏邊，呢個叫什麼咧？哎呀，好硬啊！落手啦，冇辦法啦。佢有個葉包住嘅，但個葉咧都幾軟，但係就肯定係唔食得㗎嚇，冇人食葉嘅嚇。葉咧通常係都包住嗰啲器具嚟嘅啫。先頭我夾過，好黏，黐得好犀利埋。啲油好似都幾多，試下啦嚇！我覺得唔會好食，咬過都要俾大家睇嘅。佢好似個粽葉咁，但係其實冇我想象中咁難食嘅喎，又裏邊嗰啲餡料係甜嘅，有少少好似花生蓉咁嘅感覺。呢個糯米呢部分咧，同埋個葉咧就最油膩嘅，其他都唔係好油膩嘅，少量啦。但係縱觀成台嘢咧，我食過嘅呢個係我最冇興奮度嘅一個點心啦。粽啦，嗰個腸粉啦，各種都幾好。甚至乎呢個豆苗蝦餃都好好，就係呢個流咗少少嘅。整體上都係好滿意對佢呢啲點心，而且唔會話嚟嚟去去都係得嗰幾種選擇。呢啲似乎未必係攞貨吧，我估。就算係攞貨都係自家製嗰啲啦。好軟啊！呢啲適合咩咧？平時喺屋企午餐咧又唔想食咁多，但係唔食嘢又唔得，咁啊食嚿呢啲最好嘅。一嚿唔夠兩嚿，跟住飲啲茶，仲有咁大個海鮮翅，食飯又得。呢度咧就係茶果，做茶果嘅地方。茶果即係咩咧？即係飲茶食嗰啲點心咯。生猛海鮮啦，即係3點蟹又準備走啦，又或者紅蟹啦，都多嘅喎。哇！大紅蟹，幾大隻！前邊仲有食雞嘅添。至於呢度係食鮑魚啊！呢啲係咪要預約嘅咧？或者遼參幾好喎？揀得呢個，我都係睇社交媒體睇翻嚟，我係唔識嘅。唔多人一早就揸車過嚟，咪飲下茶、坐下傾下偈，都幾舒服。係都要雞蛋裏邊挑骨頭咧，可能佢哋嗰個餐廳係會比較大，樓底比較高，
所以咧冷氣咧就唔算話凍嗰種，咁但係就絕對唔會話食到你成身汗啊，冇可能㗎嚇！大家記住，唔算話坐起身好凍要褸到件衫嗰種咯。最終埋單咧103蚊8號，其實都幾多嘢食㗎，幾滿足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嚟到中山又點唔能夠唔去買啲菠蘿酒咧？咁咧據說今日呢度有趁墟，咁啊帶大家去趁下墟，買啲菠蘿，因為咧嚟到呢個時節啲菠蘿好食。我人生之中食過咁多次菠蘿咧2次，第一次覺得好食就真係喺菲律賓好好食，因為佢哋種得好啊。然之後第二次咧就喺神灣或者叫中山呢度啦，中山喺神灣運菠蘿過嚟唔係好難，食落去連個心都係甜嘅。唔知今日食唔食得到啊？因為我睇社交媒體咧就好多人投放咗廣告嘅，就話佢哋去到嗰座山嗰度食菠蘿。咁我啊冇收廣告，我梗係唔會去座山度食噶啦，我直接去趁墟嗰度買。咁嗰度有2個市場嘅。應該叫東平市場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我去到再講啦，好唔好？揸車過去5分鐘左右嚇。正先頭講錯咗，唔係5分鐘，係17分鐘。咁咧係叫做屏東市場，出發啦！經過15分鐘左右車程啦，我終於嚟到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同其他大灣區趁墟嗰啲地方一樣，其實都係由一個市場演變出嚟嘅啫。喺呢度入去啦，先頭咧我開車入去諗住揾個停車位，哇，完全揾唔到，好痛苦。雖未説話好似去到東涌咁熱鬧嗰啲，但係咧都多人嘅，只有大樹菠蘿賣啦，現場切嗰種喎。阿師傅識得切啦，佢要攞啲油去抹落把刀嗰度切㗎。前邊咧仲有剪頭髮添，大家睇唔睇到幾錢？快剪10蚊，染黑20蚊。先頭我見到係有個叔叔喺度剪嘅，不過而家阿叔叔剪完。冬天嘅季節又有呢種車厘茄食嘅，同埋番石榴都有嘅。呢度已經有菠蘿㗎啦，但係佢冇話刻意標榜我係神灣菠蘿咁嘅。咁但係咧，就算我買唔到神灣菠蘿，我都會買啲翻去，因為中山啲菠蘿係好食㗎嚇。不過呢個唔似係神灣菠蘿咯。另外咧仲有賣雞蛋嘅添。各位觀眾對比一下你哋住嗰個城市雞蛋係咩價錢？呢度係8蚊半係一斤，8蚊半一斤。咁啊，其實咧大概嘅價格咧就1蚊都唔使，有一粒㗎啦，人民幣1蚊一粒。咁啊當然啦，品質唔同，價錢唔同。另外趁墟咧就一定要早啊！大家睇下前邊先頭咧，我嘗試喺度揾一個停車位，因為唔好意思係揾唔到嘅。冇理由停正喺人哋嘅揾食嗰啲鋪頭門口㗎，人哋鬧佢㗎嘛。咁我只能係兜翻出去咯。地方通常就可以停嘅，包括我先頭停車嗰度都係一啲荒廢咗嘅鋪頭門口。咁啊呢啲係圍欄旁邊啊，更加可以啊。常咧有墟日啫，佢原先有停車場嘅地方咧，都會攞個停車場嚟擺墟。咁啊所以咧就裏邊嗰個停車場就冇咗。似呢個咁嘅雞蛋，土雞蛋啊，寫住17蚊一板，一板係有30粒嘅。要買嘅菠蘿仲未見喎，仲有呢個有趣啊！佢唔係叫缽仔糕啊，叫缽仔。嗱，佢讀媽阿媽個媽啊嚇。呢邊咧就係廠房喎，哇喺度生產緊，做緊嗰啲衣服啊。其實咧，即係我係唔係好想講呢個話題，因為我唔係好識。其實咧，我哋內地咧，尤其大灣區好多出口嘅貿易咧，都係咁樣嚟嘅。佢可能淨係做一個部件嘅咋。咁啊，睇下上邊係寫住英文㗎喎，好多生意啊。不過係咪出口我唔知啊。至於呢度咧，就繼續賣緊糖水咯，係啊，講普通話嘅。
哦，陽光特產，呢度咧就係個墟啦。啊，一卡車嗰啲橙啊運過嚟啊。早排咧，上次去買嗰啲橙咧，個皮太厚啊，翻去俾老婆話到我不得之了咧，我都係唔識揀嘅。甜嘅喎，好甜嘅喎，裏邊非常甜嘅喎。係啊，個老婆啦，話菜都唔使點買㗎啦，啱啊買啲菠蘿咯咁。仲有嗱生菜，之前咧聽講啊嚇，生菜咧其實好多啊都係大棚種植，即係咩意思？喺個棚裏邊有限的陽光咁嚟種植嘅，所以咧佢係蟲係會比較少。咁咧就講明咧佢化學嘅嘢，即係冇咁organic啦，唔好講人哋化學嘅。所以有得揀，我哋其實都會好少食生菜，因為生菜佢好容易俾蟲咬爛。如果唔係用大棚種嘅話咧，其實好難保證到出品嘅，都係食翻啲organic一啲嘅有機一啲嘅。哦，呢度就係墟喎，賣粟米㗎啦，賣菜㗎啦。阿姨啊，啱啱買完餸，準備翻屋企煮飯啦。嗱，我哋咧內地人啊買雞蛋就係咁，你睇唔睇左邊嗰袋？阿姨咧就買咗一袋雞蛋，咁啊拎住翻屋企咁咯。我哋咧都係會食好多雞蛋嘅，同埋呢度仲有番薯啊，佢叫做網紅冰淇淋，即係咩意思啊？網紅大家應該知咩意思啊？冰淇淋咧，即係佢食起身咧甜嘅，好似雪糕咁嘅，咁樣咯，係嘅。個墟唔算好大嘅，好似咁啊，差唔多行完嘅咯。呢度仲喺度賣唔係太陽眼鏡喎，係老花鏡喎，係100度啦，50度唔係好貴嘅呢啲10零蚊就得㗎啦。叔叔揀翻個老花鏡咯。有超市咁啊，行完嘅咯，個墟唔係好大嘅喎，唔係好似我哋平時咁大襯嗰啲墟，同埋仲有呢度咧，大家見唔到後邊有座山，嗰度咧就叫五桂山。其實咧，中山以前咧最初個名啊係叫五桂山而嚟㗎嚇，就唔叫中山嘅，而家先叫中山嘅。咁啊過中原遊，我相信大家都知點解㗎啦嚇。小朋友食欲不振、高食、厌食，同時對高血壓、高血脂、高血糖、尿酸過敏有助作用。時我哋去餐廳食嗰啲粉咧，就似呢個咯，係啊，就咁樣浸開嚟㗎啦。咁啊可以買翻屋企自己煮咯。哦，呢度又旺啦，開始變翻熱鬧喎。係一啲日用品㗎啦，不鏽鋼10蚊3件。呢度咧就賣緊菠蘿，10蚊2個。嗱，佢寫係10蚊菠蘿㗎嚇，寫。咁咧，我老婆咧唔識批嘅都好正常㗎嚇，冇乜人識批菠蘿嘅啫。等陣我行翻出嚟呢度買，呢個可以出手賣嘅，係咁細隻嘅。前邊似係一條公路，公路嘅兩邊咧就喺度擺緊墟。10蚊1斤。呢邊係賣啲植物嘅，啲植物係點用咧？就攞翻屋企種啊，種翻一棵士多啤梨出嚟，咁咪有得食咯。咁啊唔似我哋喺城市咧點種啊？但係咧呢個地方大啊，咁咪可以種得到咯。仲有狗狗賣喎，咁啊上次咧有觀眾就話啊，嗰啲狗狗究竟係攞嚟做咩用㗎？咁通常呢啲咧係點咧？嗰啲狗媽咪啊，咁啊喺條村度走嚟走去，唔會韞住佢咁啊，咁啊識咗男朋友咯喎，咁咪有狗狗出世咯。你令到佢嘅有揾到下一個好人家先得㗎嘛。呢邊咧就仲有雞賣、白鴿，咁都多嘢行嘅喎，好，全部都係賣雞，唔夠上次我去到番禺嗰個咁熱鬧，但係有咧趁墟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夠亂，又或者叫熱鬧，
千祈唔好話齊齊整整嗰啲車擺到企企理，就唔係咁嘅。即係咧，通常嗰啲貨物咧攞到嚟咧，佢唔係標準化㗎，咁樣咧先至可以有多選擇。即係個雞，佢可能會有你要去現場睇見先得嘅。呢啲咧就喺個網絡紅樓啊、網購紅樓裏邊咧，就為數不多。點解我哋中意趁墟就係咁解啦？唔會全部都係一樣嘅。好似公雞咁，佢有好多品種啊，又有金爐花母雞啊。究竟嗰個雞種係咪特別好食咧？咁啊，你食過就識㗎啦嚇。唔夠啊，又。嚟，都老啲啊！仲有全部都係淮山啊！我哋咧有時嗰啲日式料理咧，嗰啲前菜咪會有淮山嘅，或者叫山藥啦嚇。咁咪其實就係咁嚟嘅啦。產品特別多，叔叔買啲果塊種啊！呢個係苦瓜，種苦瓜。嗰兩桶即食麵，大家睇唔睇到裏邊係有啲東西喺度喐緊嘅？其實裏邊應該係我估係啲雞苗嚟㗎。咁樣韞住喺呢度咯，咁樣攞翻去咯，係都幾難行啊！個個都係開住電動自行車或摩托車，而且咧喺中山係可以㗎嚇，係合法嘅。菠蘿都係細隻嘅喎，呢啲，但係比我想象中要大隻咯。買咗2個菠蘿啦，不過我覺得佢唔係神灣菠蘿咁，但係價格喺度其實都係5蚊1粒，就 OK 啦。或者係唔知啊，翻嚟試咗先講。呢度仲離譜，有一架車褪緊出嚟啦，邊褪得到咧又會撞啦，哇！好技術啊，真係。哦。仲有好多叔叔自己種嘅菜啊，認得到幾多種啊？大家，我哋淨係認得到個苦瓜嘅，同平時我哋見到嗰啲唔同嘅。呢啲應該都係啲苗嚟嘅，我估全部都係樹苗嚟嘅。甜麥菜咧就賣種好嗰啲，嗰度咧就賣未種嗰啲。同埋而家已經開始有番石榴，呢個唔係番石榴嚟嘅，呢個係雪梨啊，真多選擇啊！好多，仲有木瓜、椰子。嗱，啲椰子點用咧？啲椰子老細會幫你批埋啊，喺後邊嗰度，見唔見到企喺度嗰個器具後邊有2把刀，咁佢會斬開俾你飲啦，又或者攞翻去煲椰子雞啦，都得嘅。已經開始有西瓜賣添啦。呢啲應該係海南島嘅品種嚟嘅，又或者哈密瓜，本地又冇哈密瓜，都係外地運過嚟嘅啫。仲有呢個，琴晚食過啦，之前買咗未食，13蚊應該講緊係1斤㗎吧，幾甜嘅裏邊。如果講到趁墟，喺南沙或番禺啦嚇，呢度已經係算係比較旺、比較多人嘅。我哋有時候去到其他地方咧，嗰啲墟咧都係得一條街嘅，甚至乎從化我都試過去過啦。有啲地方都係唔係太熱鬧嘅。呢度還算可以啊，同埋咧我晏咗嚟啊，如果再早啲嚟嘅咧，應該會更為熱鬧。因為趁墟咧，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，趁墟咧係好早收檔嘅，佢哋唔會夜晚搞到2點，唔係晏晝搞到2點，通常咧都係可能出咗熱頭咁啊收檔嘅。大番石榴，不過我唔中意食番石榴，尤其呢種青色嘅。大啊，個墟真大，仲有好多水果，呢個係4蚊1斤，
嗱，而家呢個時候咧就唔買嗰個柑啦，唔買蘋果㗎啦，因為通常呢啲冬天嘅產物嚟嘅。瓜可以買，早幾日買嗰個咧節瓜咧，雖然唔係好腍甜嗰種，但係煲湯就可以嘅。哦，熱鬧喎！仲買咩咧？大家估下，出行就估下。呢個係個個品種都有，因為主要係乳鴿或雞，主要係乳鴿啊，嗰啲內臟啊。山人係中意食乳鴿嗰啲內臟，去咗邊啊？咪就賣咯。五指毛桃有故仔講。老細呢個幾錢啊？30蚊一斤。哦，呢個咧，呢個靚啲，甜啲㗎啦喎。終於喺呢度見到啲細啲嘅五指毛桃啦，攞2捆。呢種咧，先頭見到嗰啲咧太粗啦，攞2捆煲湯。野生嗰啲煲湯料啊，有呢個叫做土茯苓啦，後邊咧就係五指毛桃啦，煲出嚟嗰啲湯咧，五指毛桃啊有一陣椰香味㗎。5塊一個，買2個就送1個給你，10塊有3個。呢個叫姑娘菜，咁似我哋早排食嗰個叫咩綠葉菜啊，未聽過。姑娘菜係咪即係俾女仔食嘅咧？男嘅食唔食得咧？哇！最香就係呢啲磨粉嘅鋪頭啊！呢個磨粉咧，有咩唔好，腸胃唔好咁，個老細咪就會做一個組合俾你啦。又或者呢個賣油嘅現場榨油啊，真係好熱，咩都有。又嚟到同大家分享戰利品嘅時候，呢度3捆五指毛桃，咁煲湯大家應該都識㗎啦嚇。可以啊，再斬一斬啦，不過洗乾淨其實都 OK 㗎啦。對呼吸道係有好處嘅。呢度我用咗10蚊，咁我問老闆如果1斤大概係幾錢咧？咁佢就話大概30蚊到啦。咁因為屋企其實唔使買咁多嘅，3捆2捆差唔多。你可以要求老闆斬埋佢。早幾日我喺群組觀眾話俾我聽，喺紐約以前呢樣嘢咧4蚊或8蚊，因為去到嗰度咧，我唔知會唔會觀眾講錯啊，我就當係8蚊先啦，美金啊講緊係1磅，8就7、8就56蚊1磅，其實都講得通，因為你大佬運過去嘛，我估嗰邊應該冇得中咯，運過去人哋都要賺錢嘅，但係而家咧15至14之間，講緊紐約啊嚇，遲啲可能會再貴啲。貴到幾多咧？無法預計。咁點咧？唔食，係啊，唔食咪得啦，係咪？我呢2個佢號稱係神灣菠蘿嘅東西，我就覺得唔係嘅。因為我印象中神灣菠蘿唔係咁嗱，我而家唔食住，我翻到今晚翻去同個老婆慢慢實行，慢慢試下佢係咪真嘅神灣菠蘿。嚟咧就帶大家去呢度三鄉橋頭烏石牌坊同埋橋頭村呢度行下嘅，喺呢度揸車過去11分鐘就到嘅啦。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我嚟到呢個地方就叫橋頭村，呢度咧睇下啲豪漢屋啊嗰啲咯。咁如果你專程過嚟咧，我覺得大可不必嘅。但係如果你咁啱嚟開呢邊嚟過嚟睇下都不妨啊。呢度仲有個祠堂添喎。哦，鄭氏公祠應該咁讀啦。清代道光18年，1838年啊，有179年歷史喎。如果嚟到，梗係要嚟睇下㗎啦。
祠堂好啊？唔知咧。我哋翻到去番禺有啲祠堂咧，咁其實人哋啱㗎，我覺得冇問題㗎。祠堂嘅祖先祭祀祖先嘅地方啊嘛，外人入去搞亂當唔好㗎嘛。咁啊，但係起碼呢度係有開放俾遊客入嚟睇嘅，亦都係會有講到佢哋嘅祖先喺邊度嚟啦。中山、香山、南湖、鄭氏嘅歷史啦。原來喺斗門縣過嚟嘅，但係據我所知，以前中山都係有曾經係叫斗門縣嘅部分地區，啲修建嘅名錄啦，即係祠堂都幾靚嘅，但係就冇乜人咯。你啲祖先就喺晒度啦嚇。呢就係我哋嶺南特色嘅祠堂啊。咁喺祠堂隔離呢度咧，仲有個蠔殼場啊。咁梗係啦，呢度近海，梗係會有好多蠔殼場。就係呢啲咁啊，一個殼一個咁黐上去咯。咁當然有啲會係甩咗嘅。帶小朋友嚟睇咧，平時酥炸生蠔食得多個殼，究竟係點嘅咧？原來係咁嘅。哦，呢度嗱有寫，呢個幾好，我幾中意。據說仲可以抵擋槍炮攻擊啊！哇！跟住原來裏邊係用啲蒸熟咗嘅糯米、黃糖咁樣去整啊嘛。帶大家喺前邊行下，嗰度仲有蠔殼屋啊！喺祠堂門口肯定都會有嘅一個大水塘啦，咁啊兩個用途嘅，第一個咧就真係怕火燭嘅時候用㗎嚇，呢個係實際作用。咁啊當然第二個咧就係即係欣賞嘅美觀啦，第三個咧風水學説。外喺呢度仲會有啲旗杆寫住有邊啲讀書人喎，大清乾隆年間呢位啊。呢度就係嗰啲村屋啊，咁但係整到好靚嘅喎，牆係重新畫過嘅，畫咗公仔上去嘅。咁啊呢個三香茶果傳統習俗，睇下有冇今朝我食過嗰啲，大家認下啦。我認到2樣啦已經，你哋認到幾多樣啊？呢種好安靜嘅小鎮啊，算唔算小鎮？都算嘅，我覺得。有翻新過嘅村落嚟嘅，咁啊有啲舊嘅可能拆咗。唔到啊，三鄉都有啲咁嘅地方，我仲以為咧三鄉全部都係樓盤，全部都啲香港人喺度住，但係其實唔係嘅。包括我今朝去好多地方都係啦，其實我全部跳開晒嗰啲可能會有香港人住嗰啲樓盤，即係其實應該係雅居樂啦嚇，嗰啲地方全部避開晒嘅。都有啲好似番禺趁墟啊，各種感覺嘅地方嘅，包括而家我面前呢度。另外仲有呢個勁啊！呢個咧係值得一試嘅，我認為水東鴨粥啊，就係當地嘅美食之一嚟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你係可以揾到好多指引㗎嚇。嗱，呢度又有一個餐廳，呢個亦都係好出名嘅。我想試下一啲小食甜品嘅，不過睇嚟食中午飯喎已經。喂，妹啊！係啊，食中午飯已經喺度。如果今朝冇飲茶，我可以喺呢度食我嘅午餐。呢仲有呢個應該係芒果樹，如果冇搞錯嘅話，老婆啊喺度咧就可以肯定啦。但係睇啲花應該係嘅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先頭我哋行趁墟嘅時候，係咪話遠處有座山嘅？應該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啊，呢條村咧就喺山腳底嘅。咁前邊呢度仲有個田園風光。咁你話去到節假日應該係俾遊客嚟玩嘅，即係喺度科普一下。哦，原來種田係咁嘅，呢度幾好啊嚇！可能落去摘嗰啲士多啤梨，我唔知啊嚇。嗰度係唔俾車入嘅，呢邊係種田嘅咯，稻米。哦，好舒服啊！我真係諗唔到三鄉會有啲咁嘅地方。正如事後所講，我一直以為三鄉就係樓盤嘅。呢度都有田，
呢邊咧就村屋，就冇先頭嗰啲整得咁靚咁遊客感覺嘅。但係其實村屋應該係咁樣樣嘅嚇，而唔係先頭嗰啲先頭嗰啲俾遊客睇嘅嘢。正前方咧仲有幼兒園，同埋呢度係有個民宿嘅。咁至於價錢係點咧？睇下我查唔查到啦。哦嗱，呢度有個二維碼嘅，佢係得啲圖片嘅啫喎。即係講裏邊係點嘅咯。麻雀台、陽台上邊咧就有瞓覺嘅地方、房間、3樓咁咯。咁但係睇唔到價錢喎。哦，睇到啦，哇，都唔平啊！睇清楚啦，佢係咁嘅。星期一到星期四，即係其實除咗週末啦嗰2日啦嚇，成棟係1280蚊，成棟係有3層嘅，咁有好多間房嘅。第二，節假日，即係星期六嘅週末啊，國慶節啊嗰啲咧，就2000蚊嚇。咁但係如果係淨係房嘅話咧，最貴咧就3樓488，有一唱卡拉 OK 啦，但係要加300蚊。但係風景就無限好啦，可以望晒成個園林。如果港車北上、澳車北上，尤其澳車北上啊，喺澳門揸車過嚟呢度，相信應該都唔會好耐嘅，一陣就到㗎啦。因為再落少少就已經係珠海㗎啦。咁上嚟呢度過翻一個星期6日週末，又或者約翻幾個朋友，成班朋友咁喺度住一晚，揸架車上嚟，想食就揸車出去外邊揾嘢食，都 OK 嘅嚇。呢個就係大灣區嘅旅遊資源啦，唔係一定要去大城市去同人哋行嗰啲全部都一樣嘅步行街，係咪？下集見，拜拜。寫得好詳細，係呢個蠔殼場係為咗乜嘢、幾時整嘅，各種都有寫清清楚楚。